咁今日咧，我就加入咗樂行車隊咧，做一日嘅的士司機。樂行都其實幾貼心嘅，即係譬如一個新手嘅的士司機啦，你哋會有3日嘅時間去安排。我哋會有個實戰班啦，我哋會分咗3日嘅。咁個3日裏邊咧，就我哋會去呢個講解下個的士嘅運作啦，即係可能咪錶嘅操作啦，同埋我都會講解下啲機械嘅操作嘅，講解下啲口岸啊、九龍區啊、港島區啊。最主要我都會去埋啲揾食嘅地點啦，帶埋你哋去啲加氣站啊嗰啲啦。加氣站因為有好多特別嘅嘢要去注意㗎，因為好多係有啲道路嘅管制，你係唔轉得入去嘅。咁我哋又講解下我哋嘅車裏邊啦，其實佢會有晒啲車 cam、頭尾車 cam 啦，有啲監控啦，可以保障到乘客啊或者司機。同埋我哋咧會有個支援服務啦，夜晚都會有人聯絡到㗎，係啦。咁啊可以處理啲派單啊，或者可能即係啲乘客或者司機有問題嘅時候，可以聯絡翻我哋咯。咁我諗咧，好多市民同我一樣啦，都好想坐的士，當然係坐到一啲比較新款嘅的士啦。你只要 download 樂行嘅一個 Apps， 咁你去預約，咁你就絕對可以坐到好新嘅車啦，而去到你想去嘅目的地嘅。好，我哋車隊啦會有我哋嘅車隊 Apps 㗎嘛。好，而家休息中嘅，係我哋啲車隊 Apps 好簡單易用嘅。撳翻開工上先，有預約啦，即刻有啊！首先第一嗰句上車，禮貌地問個乘客攞翻個編曲先，我哋入翻個編曲先可以確認。保證係啦，唔會上錯車先啦，係啊。好，阿幼男，上咗成日堂，其實今日都差唔多噶啦，你可以出去試下做生意噶啦。最緊要叮囑咗我好多次就係最緊要有禮貌，最緊要有禮貌啦，係啊，有禮讓啦。Hello， 你好啊，可唔可以俾個4個 number 我咧？6036好。應該如果冇計錯數，有240蚊左右嘅錢，好似好成功咁喎。邊度㗎？機場好。我幫你攞，你上車先嚟。係啊 ，Hello 你好。248 or you can pay Visa or you pay cash up to you。哦，对，这是香港的游艇队。普通話講得很好。還好啦，我再講就穿幫啦。計埋啱先個程第5程啊，你今日賺幾多錢830，算係咁喎，係咪？但係都唔夠交租喎，交得翻200蚊啫喎。咁你確唔確定要加時咧？我知加時啊，12碼同你睇下。我聽啲朋友啊或者點話，真係努力嘅話，3000蚊嘅都揾到㗎。Hello， 你好。好，荃灣海濱花園。好，33蚊。Thank you。影張相咁樣咧？可以。好。冇問題。搞笑企嘅。今次係我第一次真正有個牌啦，租車租咗一間，揸其實就真係揸咗，我諗可能係5、6個鐘，我一數埋都係得嗰1000零幾，贏咗少少。